靚啊！呢個青馬大橋，好靚。頭先我哋搭船喎，呢架船好靚喎，呢個叫做合利灣船。咁我哋睇下呢度有咩睇先，睇下咩餐廳先，睇下咩食先。你係咪好肚餓啊？我唔肚餓喎，睇下有咩食啊！睇下有咩食先。可唔可以啊？羅亞方舟我哋去羅亞方舟先。羅亞方舟。哇！寶寶屋啊，呢間叫做寶寶屋、寶啲屋、寶寶屋喎，呢個叫做。又一間餐室，好容易啫嘛。又一間餐室。好呢飽。個就 coffee 冇開喎 coffee 冇開。呢度咧有咩食啊？好多人踩單車啊！呢間食咩啊？呢間食 pasta 同埋 snacks 媽媽 snack。呢個冇開。哇！好靚喎！哎呀，有759你可以買嘢飲嘅。喂，你唔請我食嘅？你餵我啦！我冇手嘅，小朋友。唔該。呢個小手藝餐廳。